今日咧直接講咧點樣養好你條腸嘅好細菌啊！而家咧就要大家記得一個概念，就係咧腸皮軸線。你嘅健康腸道咧，其實直接影響咗你個皮膚質素㗎。因為腸入邊咧嘅益生菌，即係好菌夠多夠強大嘅時候咧，就會幫你平衡翻咧你個免疫系統啦，減少你個發炎同埋濕疹，亦都會改善嘅。咁而益生菌嘅糧食咧，就係叫益生元啦，即係話我哋嘅膳食纖維。所以食啱高纖維嘅嘢食咧，就係幫你養緊你嘅抗敏部隊啦。好，即刻睇下咧濕疹嘅人咧應該係點食先。第一類優質嘅全穀類啦，唔好再食白麵包、白飯呢啲精製嘅澱粉啦，佢會令到我哋嘅血糖咧大上大落，容易發炎嘅喎。事後咧將我哋嘅早餐咧轉做燕麥啦，又或者咧係隔夜嘅燕麥咧都係個好選擇。好似我咁咧就每一朝有一杯營養蛋白素咧就搞掂咗我個早餐啦。而晏晝方面咧就將一啲白米轉成糙米啦，或者藜麥咁樣，因為佢哋嘅纖維係可以穩定咧我哋個腸道環境㗎。第二類彩虹根莖類嘅蔬菜，蔬菜咧係我哋嘅重點啊！芹菜啊、紅蘿蔔咧呢啲都係基本嘢。我今次想大力推介咧就係蘆筍啦同牛蒡啦，你含有咧好大量嘅穀類纖維啦，係益生菌最愛咧嘅頂級大餐嚟㗎。用嚟煲湯啊，又或者炒餸咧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嚟㗎。第三類低敏嘅高纖生果，最好係連皮食嘅喎。水果方面咧，我哋會建議咧揀一啲低致敏食，例如啦蘋果啦，一定要連皮食，因為蘋果咧有豐富嘅果膠，係一個好好嘅益生元。香蕉都好好嘅，但係特別要揀啲咧未熟咧比較偏青色，冇一啲梅花點咧，咁就唔錯啦。因為佢嘅抗性澱粉係會相對地多嘅，對養好我哋身體嘅好細菌咧係好重要嘅元素嚟㗎。另外之前提及過嘅藍莓都係個好選擇，抗氧化之餘亦都可以好幫到手㗎。呢個咧非常之重要嘅 tips， 如果你係平時食得好少纖維，或者根本上連菜都唔食嘅話咧，千祈唔好一次過咧食太多啦，要慢慢增加我哋個份量，可能就係由1份至到2份左右啦。記得要飲足夠嘅清水啦，否則咧我哋嘅腸道咧唔適應嘅話，可能會引起我哋咧嘅肚脹咧或者便秘，皮膚咧反而會變得更加差㗎。非常快咁總結一下啦，我哋要多啲食燕麥、糙米、蘆筍、牛蒡、芹菜、蘋果、香蕉，仲有藍莓，少啲食嗰啲咧精製嘅甜品啦、麵包啦、炸嘢，例如炸雞啊、炸豬扒之類啦。記住，你餵啲乜嘢落條腸度，你啲皮膚咧就會反映啲乜嘢出嚟噶啦。如果你覺得我呢條短片對你有幫助嘅話，麻煩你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，記得 save 低去定時拎翻出嚟睇下。我哋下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